各位標迷大家好啊，我係 Winner Watch 手錶頻道嘅阿 Ben 啊，歡迎咧大家再次收睇咧阿 Ben 嘅手錶介紹啊。今日咧阿 Ben 咧會介紹一隻精工錶俾大家啊。咁咧喺鏡頭面前咧有一個精工嘅禮盒喺裏邊啦。咁我而家即刻開箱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咧佢係一個白色嘅長方形盒嚟嘅。咁啊裏邊咧仲會有個白色嘅外殼盒啦，跟住裏邊咧係一個黑色嘅長方形嘅皮帶盒，咁啊呢隻係皮帶錶嚟嘅，黑色襯翻個精工 logo， 呢個 S-Sport 嘅 logo 嚟嘅。咁咧呢一隻咧係一隻 Street Fighter 街頭霸王嘅 Limited Edition 啊，一隻限量版嚟嘅。咁呢隻咧係精工同呢個街頭霸王聯成嘅特別版嚟嘅。咁我手上面呢一隻咧係一隻阿 Ken 嘅特別版嚟嘅。咁佢主要嘅顏色咧就係用咗呢個金、黑、紅三個顏色嘅。咁啊襯翻佢嗰個街頭霸王嘅阿 Ken 嘅人物嘅主顏色啦。金色嘅頭髮、紅色嘅道袍同埋佢條黑色嘅腰帶啊。咁啊襯出嚟個色啊非常之靚嘅。咁啊成個錶殼咧佢就做咗個黑色嘅電鍍。咁啊外圈個啤數圈咧就係用咗嗰個金色嘅外圈啦，跟住咧然後咧喺嗰個上面嗰個鋼片位咧就做咗個紅色嘅分鐘字喺度。咁啊黑紅金，咁啊襯出嚟個顏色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幾中意佢條錶帶咧，佢條錶帶咧係一個帆布帶嚟㗎啦。咁啊做到個感覺咧好似阿 Ken 着嗰件道袍嘅顏色啊，非常之切合佢個主題啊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個錶面先啦。嗱，錶面咧主要咧就係用咗精工 S-Sport 啦，佢個系列嗰個型號啦。咁啊配翻呢個 4R36 嘅機芯。咁 4R36 機芯咧，佢咧就用咗24個寶石啦，每小時震動咧21,600嘅，即係每秒鐘咧就可以6秒左右。咁跟住咧，佢仲有一個40個小時嘅動力儲存啊，即係可以帶到，即係儲滿鏈咧就可以帶到1日多啲，係啦。喺12字位嗰度咧就會有 Seiko S-Sport 嗰個 logo 啦。咁啊下邊咧會寫翻6字位咧，寫翻個 automatic 嘅。咁啊最下邊呢個位咧有個細字嘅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會寫翻呢個 4R36，會見翻佢個機芯 number 喺度。喺3字位嗰度咧，就會有翻個星期日曆盤嘅。咁個星期日曆盤咧，佢個日曆咧就係呢個黑底白字啦。咁個星期咧就係黑底紅字，都係黑底白字。普通日子就星期六咧就係都係黑底白字。佢有2種俾你揀嘅，一個咧就係英文啦，英文字啦，同埋呢個羅馬數字嘅。個 index 位咧就用咗圓形啦、三角形啦，同埋一個長方形嘅。咁喺6字位就係長方形啦，3字位同埋呢個9字位咧就做咗個半圓形嘅 logo 喺度。咁啊個面嘅設計都幾特別，做咗個特別嘅花紋。咁啊內圈呢個位咧，佢都做咗個紅色嘅內圈嘅，有個黑色嘅刻度。錶腳咧呢啲咧就做咗個拉絲打磨啦，大家見到佢嘅打磨。咁側邊咧就做咗個拋光嘅。咁耳腳位呢啲嘅打磨都好靚，完全唔會刮手嘅。試一試轉下佢個潛水圈先。120格嚟嘅，轉落去有少少實嘅，但係個聲都好清脆嘅。逆時針單向一個方向嘅啫，係啊，逆時針。個的位就喺4字位啦，咁啊4字位個的位嘅好處咧就係咧，你戴住隻錶嘅時候咧，唔會撞到你隻手啊，咁啊會移咗落去咧，咁啊會戴落去舒服啲嘅。個的都幾大粒，個質感都幾好。嗱，呢隻錶咧可以手上鏈嘅，呢個4R 機芯就係。
咁啊可以順時針嗰時候咁樣推咧，咁就可以手動上鏈嘅。或者你帶住上手咧，佢就都會有個 automatic 舵咧，佢都可以做到嗰個動力儲存嘅。嗱，望下條錶帶啊，又一條帆布帶嚟嘅。咁其實咧佢係兩面帶嚟嘅，後邊咧係皮嚟嘅，出面咧就車咗個塊帆布喺度。咁你唔使擔心佢話帆布會索汗會臭啦，因為咧佢後邊做翻個防水皮嘅，呢度車翻個防水皮嘅。錶帶圈就做咗兩個錶帶圈啦，一個活動式嘅，一個鎖死嘅。咁啊，跟住然後就扣咧都係一個不鏽鋼，做咗個黑色嘅不鏽鋼電鍍扣啦。咁啊，有翻個精工個 logo 喺嗰度嘅。咁啊 ，stainless steel 不鏽鋼做咗個黑色電鍍。咁我哋望埋個錶底先。咁咧佢個錶底咧都印咗呢個 Street Fighter 嗰個 logo 喺度嘅。嗱，跟住 Seiko 啦，阿 Ken 嗱 KEN 阿 Ken 啦，阿 Ken 嘅 Limited Edition 特別版嚟嘅。透視底望到裏邊有機芯嘅。佢連成個錶殼都係一個黑色電鍍嘅。咁一個鎖亞底嘅螺旋式鎖亞底，正面同埋背面咧都係一個礦物玻璃嚟嘅，防刮花嘅礦物玻璃啊，粒的好大粒啊，上手嗰個感覺都好正。好，我哋試下推下支針先。咁佢支針就係採取呢個黑色啦，跟住又包金色嘅秒針、時針、分針，同埋佢個精工嘅 logo 咧係一個浮雕嚟嘅。佢唔係就咁印上去嘅，下邊個 S 啦，同埋個 automatic 咧就係寫上去嘅。咁呢個咧係個 Seiko 個 logo 係鑲咗上去嘅，做咗個鑲嵌嘅。好，我哋試下推下針先。好，掹到最出，推針9字位。12字位，好嗱，佢呢個咧去到12點咧就開始喐個星期啦，跳咗個星期先，係啦，再試一次啊！我哋嗱咁推佢12點，晏晝好啦，而家準備開始跳日曆啦。頭先嗱1日好10點零鐘就開始跳啦個日曆。好，踏正12點，未踏正12點跳晒，咁我開始再轉個星期盤，去到3點左右啦，佢就完全跳晒嗰個日曆啦。好，校返而家晏晝嘅4點鐘，好，講少少畀大家睇，好，撳返晒入去。如果畀我揀咧，我會揀用呢個羅馬數目字啊，因為英文字咧成日都見到啊，羅馬數目字係比較少見嘅。好，我而家熄咗燈，試一試個夜光畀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佢個夜光咧喺呢個3字位同9字位咧就冇嘅，咁啊做咗其他位置啦，係淨係呢個3字位、9字位冇嘅啫。咁 index 位全部都有齊㗎啦，大夜光。夜光針，秒針個夜光咧就喺個秒底個底部度，咁啊黑都好靚嘅潛水夜光啊！拼上手畀大家望下啦。咁啊，佢全新嘅皮帶錶咧，我唔會帶穿吉窿噶啦。咁我拼上手畀大家望下。嗱，阿 Ben 隻手咧就16.5 cm 啊。咁啊，戴呢個 S-Sport 嘅機械錶咧，咁戴上手個質感都 OK，唔會係太大隻，都戴得到。咁同埋咧，嗱頭先講過啦，佢個的位咧唔係喺3字位咧，你撞落隻手度咧唔會咁痛嘅。因為有時你啲精工錶個錶頭都比較重嘅。好，度一度個 size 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嗱，錶嘅直徑咧就係呢個42.5，厚咧就13.3啊。呢條紅色嘅錶帶都好襯呢隻錶，就算淨係齋睇個錶肉咧，我都覺得佢好靚襯呢隻色，黑紅金。側邊睇佢嗰個圈咧，
個瓦做得好靚。價錢咧就寫咗喺下邊個資訊欄度，有咩問題隨時打俾阿 Ben 或者 WhatsApp 俾阿 Ben 都得。嗱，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嘅介紹啊，俾個 like 我 ，share 我條片出去。未 follow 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記住撳個訂閱我哋頻道啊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